大家好，我係 Miracle 姐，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大犬奇蹟 Miracle。好，今日個 topic 就係近排咧，我就買咗呢本書，讓錢自己流進你。咁咧就其實上咧，我就會睇完呢本書之後咧，就有兩個主題咧，就想同大家分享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同成功人士咧就去學習。咁咧呢幾年咧，我就都同好多成功人士咧去學習。不過10個咧有9個咧都係唔會理你嘅，或者係唔會幫你嘅。雖然咧都話有啲成功人士咧都會好樂意幫你啦，但係其實上我遇到咧10個有9個都唔幫你嘅，但係會喺你身上咧就賺取錢嘅，佢哋會。咁其實上咧我就會身邊都有好多成功人啦。咁咧其中一個咧我都好感恩嘅係 Leo 啦，佢咧就唔介意咧就係分享好多唔同嘅知識俾大家啦，同人哋去成長啦，同埋係會係有失敗咗，咁佢點樣去檢討啦，同埋點樣去令到我哋更加去成功咁樣嘅，同埋令到我哋嘅資產咧就不斷去增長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去跟佢學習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咁其實上我會學到好多唔同範疇啦，而家開始，例如就係點樣去投資得更加好啦。咁以前嚟講啦，我就會自己摸索一個方法去投資啦，但係我係點樣喺佢身上嗰度學到佢更加好咧嚟投資。咁其實上原來係佢有啲方法嘅，咁咧我慢慢觀察到啦，咁而家去慢慢嘗試入邊啦，跟住之後原來原來都可以嘅喎，用佢嗰條方法或者嗰條路跟住行就可以啦。講第二個 topic 之前，咁就講解下少少嘢啦。介紹下，其實上咧樓下咧有個 Telegram 嘅 channel，咁去一齊交流翻咧加密幣嘅知識啊，或者你如果有想了解掘礦人嘅 NFT 嘅話，或者啲礦機嘅話，又或者新品種嘅啲加密幣嘅話，或者其他加密幣嘅投資策略都冇問題嘅，可以一齊交流下嘅，可以入翻樓下 Telegram 個群組一齊交流下啦。好，而家準備入第二個 chapter 啦。咁呢本書咧，第2點 inspire 我咧就係滾倉嘅策略嘅。咁呢個滾倉策略咧喺 Leo 同埋喺百里老師入邊咧都會去講解咗俾我知啦。我都而家去嘗試去再行啦。因為以前咧都有其他老師教到我滾倉嘅策略嘅，但係咧我就係失敗咗啦。咁而家咧試下就呢個滾倉策略喺 Leo 老師同埋百里老師嗰度咧就會去試下行啦，睇下得唔得啦。因為百里老師都用300蚊美金咧，就用咗20個鐘咧就會滾到成萬蚊嘅美金翻嚟咁樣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會試下呢個策略啦，搞好多時間嘅。而你而家睇到呢條片嗰陣啦，我都會有滾倉策略，就係咧每1%嘅樣啦。例如做咗100次之後咧，就會去得到270蚊美金啦，總共。咁咧，我哋係以本利和咁樣去做滾倉嘅。咁如果我將呢個本利和嘅滾倉咧就加到去5%嘅話，會點變呢？咁就係會100蚊美金，每次賺5%就會第一次105啦，第二次110咁樣啦，跟住就如此類推咁去。咁最終咧會去到13150咁樣嘅，呢個係美金嚟嘅。咁做100次嘅喎，咁其實上咧就好和味喎，係咪？但其實上係要每次賺嘅，所以咧變咗咧你要去學技術分析咁樣啦。如果做得好，100次都賺嘅話，就係會有呢個數啦。如果你中途蝕咗唔緊要，但係咧你要係做好風險管理同埋資金管理，咁咧你就唔好蝕得太多，同埋你有本金嘅話可以再嚟過咁樣嘅。咁假設話投資好大風險喎，咁你會點算咧？咁你去用呢啲1%或者5%嘅利潤，再去做定期或者去做啲掘礦類嗰啲咧，就會容易啲啦。咁咧就係本利和咁樣不斷升，不斷升，即係好似我咁樣啦，就開頭我會買一部礦機咁樣啦，之後就會第2、第3、第4部咁樣本利和咁上啦，咁就令到自己個回報咧就會增大咗咁樣嘅。咁咧都係呢啲滾倉嘅策略嘅。咁我呢度咧就分享更多啦。如果咧中意我呢條片咧，就麻煩 like、subscribe 同 comment 啦。好，拜拜。